Yo，我係石玉秀。今日我同齋姑去咗 Derwent 一間好有故事嘅餐廳 High Tea。呢一間就係 Live Tasting。聽聞呢一間餐廳最開頭係由西環山道天橋下邊一間小店做到今時今日，當中開設蛋糕零售店、咖啡店同埋餐廳三種經營模式，而佢哋嘅招牌就係草莓西瓜蛋糕。於是乎，我同齋姑就嚟咗呢一度試咗佢哋兩款唔同嘅西瓜蛋糕。眼前呢一個係荔枝西瓜蛋糕，層次感相當豐富，而且味道亦都好夾。除咗淡淡玫瑰花香味，荔枝肉唔太甜，入口好清新，再加上微微杏仁味道去衝擊西瓜嗰種厚實細膩嘅感覺，好有驚喜，好好食。跟住呢一款係草莓西瓜蛋糕，你睇下個外形幾咁高貴優雅，絕對係又睇得又食得。兩款食落去其實分別不大，只係面頭草莓同荔枝兩種味道嘅分別，其餘同樣都係咁好食嘅。另外我哋點咗兩杯凍飲，呢一杯就係伯爵茶朱古力，伯爵茶味幾香，但朱古力味就唔夠濃。呢一杯我覺得就普普通通，而另一杯就係熱情果接骨木梳打，呢一個我同齋姑都唔係好識欣賞。總括呢一個下午茶，蛋糕相當出色，唯獨係飲品我哋就唔係好懂得欣賞。下次簡單啲，點杯咖啡加一件西瓜蛋糕就相當滿足。接住影一影個餐牌。下集預告，我哋去咗深圳趙記食甜品，密切期待。今日嚟到呢度先，大家記得訂閱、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我愛你，我愛你，我愛你。